10.7公里，5個鐘658米爬升，行完大東山，最後用一杯凍啤酒同椒鹽鮮魷收尾，值唔值？今條片帶你行一次。唔緊要啦，你有件 face 喺度。今日出發去鳳凰徑，天氣麻麻地啊！成個月都唔落雨，一行山落雨。大東山直上，咁咧？而家決定喎，未行過先行下啊嘛。今次呢條路線係跟住山禽獵物大叔活動介紹，行大嶼山經典線，由白公坳出發，上大東山，再落梅窩碼頭。出發當日天氣幾理想，17度，濕度83%，加埋有東風17公里每小時，唔算熱，但有少少濕，行起上嚟都幾舒服。呢度即係應該梅窩啦，呢度呢邊應該梅窩啦，直馬應該梅窩應該長沙都啱搭巴士咯，咪係啊，食嘢搭巴士咯。好差唔多啦，咁行3-4個鐘頭，你起碼都要行到啊。慢慢行咯。好啊。OK， 好。嗱，有芒草係嘛？有芒草，有屋仔。慢慢，有跟路有。應該行上啦，係呢度就圍住個山。考卡先啦。咁一齊啊，喂，自拍啦。咪自拍咯，我哋幫佢影下先。而家呢度係大東山嘅起點，出發。由白公坳一開波就係上斜，經過爛頭營之後開始直上大東山，呢段真係幾考腳力，要慢慢推。全程我哋行咗10.74公里，用時大約5個鐘，平均速度2.1公里每小時。呢度我諗都冇人帶嘅而家。呢個鳳凰徑第2段，包括大東山及二東山。呢度冇喎，呢度唔識添。好啦。OK 啦嚇，啲路都隔多年啦，都只有香港片食啦。香港片都有嘅，有好多存貨未剪啊，都要除衫啊啲人。哇！其實啱啱開始啊，我哋算係好大霧啊，上咗一陣嘅我哋。全程平均心跳118 BPM， 屬於長時間穩定輸出，唔爆，但會慢慢攰。休息下，飲啖水先。呢度而家提升係208米，高度係502米。你不能要上啊嘛，係第16支啦已經。但係我哋 miss 咗之前嗰啲冇拍到。咁打過啦，我哋行咗幾多？而家1.25公里，好爬升係348米。348，2/3喎。其實好輕騎啊呢啲。你行先，我拍下嘢先。哇！上面已經清晒啦，我哋攻頂啦，而家開始。啦，有錢，而家惡啲咯，再上去觀景台望一望先，我哋好大風喺度。我哋而家喺大東山1號觀景台，嗰度係貝澳。上到大東山869米，視野即刻開晒，南大嶼山景色一覽無遺。天氣好嘅話，日落會更加震撼。呢度好啲啦，已經起碼睇到個山頂。又大霧翻啦，上到嚟。影張相先。
去到大東山2號觀景台，已經有一片大霧，乜嘢睇唔到啦。我哋再上去睇下咩料，再上。哇！我哋有上到嚟大東山嘅唔知咩位啦，差唔多頂啊！呢度好大風，我唔會影嘅，你放心。10年後我仲睇咗我哋大東山嘅屋仔喺度，啲人喺度買嚟住嘅係。呢邊就去南山，仲有個半鐘頭。好多人上緊嚟啦。好 ，let's go。就係等緊佢哋啦。我哋又嚟到另外一間屋仔嗰度啦，依然係好大霧嘅。繼續行啦，而家去梅窩方向同埋南山。好，又嚟到呢度啦，我哋。哇！呢個係儲水池嚟嘅，應該係。我諗度假上嚟嘅啫喎，平日都唔喺度住。係咯。佢驚係爆入去啊嘛。哇！呢度有好多間啲屋仔喎，係。其實間間都係咁上下喎，以前真係可能係有人住嘅喎，係隔離鄰舍。有啲係咯，但係唔知係咪間間係。喂，呢間係修復咗嘅，有電喎真係。手型人石屋。幾靚仔。但係點解係淨係修復呢間？唔知啦。咁佢都要揀間去修復嘅，拖咗電上嚟啦，有條得挺上咗嚟，但係拖呢條電都好遠喎。就係為一間屋屌！哇！屌你整到咁淺嘅嚇，兩嘢就爛咯喎！喂，佢要掘嘅大佬都。但係電力公司佢話，你就算喺邊度，佢都會包到你有噶嘛。由呢個方向去噶嘛，由呢邊去嗰邊。係。嗱，我哋支帶嗰邊啦。即係呢邊。咁我哋係即係呢邊嘅喎。呢度係呢即刻。呢度就去翻東涌。好啦，向呢個方向。梅窩南山。即係嗰啲大嗰啲電咧，佢之後就係長距離橫移加樂山，經過二東山747米，一路入南大嶼郊野公園。呢條路都幾靚啊！今次總爬升658米，但下降有942米，後段其實更加考膝頭。去 camp 咯，安排去次 camp 咯。海峽最方便㗎啦，你有嘢買到。哇！呢個好似仙境咁喎呢度。全程消耗大約2361卡路里，都算係一個幾完整嘅耐力訓練。你睇呢度。打卡。你一路拍片咧？我而家影緊啦。喂，你影落下邊高炒得唔得？影埋落下邊個山景啊得唔得？盡量啦。1、2。
夠歪啊我。好。我哋又上山喎呢度，再上。嗱呢度上去唔知邊度嘅，嗱呢度就去南山啦，梅窩度。去翻東涌喎。啊？哇！嗰度好靚喎。蓮花山啊，呢度係蓮花山啊，7步。跟住去邊咧？唔係，邊度去？去翻東涌咯，影月灣喎，直接去到東涌添喎。呢度？係啊，可以去翻東涌啊？直接去東涌添。咁唔使搭船喎呢一陣。係應該係。咁去唔去都係？冇路牌嘅。冇石嘅。嗱係咪啊？唔知咩事啊？但係呢個。你有咩佢唔到？有咩唔到啊？踩油嘅車唔去咯。跟住開頭以為嗰個入鳳個福斯啦，佢有喺元朗有個車場嘅佢哋。哦，你話嗰個有個嗰啲普通車係嘛？喺屏山咯，佢都整唔到，我咁多年都有揾佢整嘅其實。哇！呢度特別靚喎，呢一 part， 你睇下，嗰度特別綠嘅喎係。有啲層次添啊。係咯。不過而家就係冇咗呢啲車，又嚟到呢個分岔路啦，新界。但係冇講有幾多公里喎呢度。哇！呢度上去，呢度唔知邊度嚟嘅。頭先就喺呢度落嚟啦。好，繼續。哇！一路都有啲藍絲帶喺度，上到嚟直升機坪啊！南山樹徑啊，而家嚟，你跟住呢啲絲帶嗰度啦。我哋喺邊度啊？嗱，總之行緊馬路啊冇錯嘅，但係如果呢邊就係山路嚟嘅呢啲，呢度一路跟住啲山路。反轉咗喎。鳳凰徑，鳳凰徑，唔係喎，係。我哋嚟到呢個鳳凰徑嘅入口啦。呢度係入口嚟啊，係咪啊？鳳凰徑啦。發公啊，經大公山，6.5公里啫喎，係啊。去翻嗰個牌再打卡，好多學生喺呢度揼你條巴走咯，佢哋。乜嘢喎呢個？係啊。大嶼山第5高峰7，我哋係大東山係嘛？話有日文啫嘛，二東山係喎。有韓文。呢個咧，我呢兩個山，一路領一領啊！大東山日文、韓文。我哋行咗大東山，咁可以影翻張相我哋。呢個咧，呢個我哋冇行。呢個係二東山喎。二東山都有。我哋係咪行兩個？兩個㗎啦，經過兩個係。鳳凰徑。行到嚟梅窩啦，前面有冬菇亭，可以飲啤酒、食 lunch， 幾好餐廳。
一路落到去梅窩碼頭，見到佢嗰一刻，其實已經覺得完成任務。靜啲啦，去海灘嗰度。銀礦灣喺呢度，呢個係銀礦灣酒店。銀桃軒，好老㗎啦，呢棵樹應該。見到阿 Elvin 嚟㗎，Elvin行出嚟啊！喺度。佢下邊好似枯枯地喎，要咁樣包住佢。銀河啊，呢度叫。係咯，佢雙層巴士喎。銀礦灣觀景，嚟到呢個海灘啊！有體育館、圖書館添喎，街市喎，綜合大樓嚟喎係，有街市應該有喎。哇，仲有呢個油桶啊喂！呢度有嘢飲喎，應該冇啤酒啊，但係睇下。係喎，嗰啲氣根幾犀利。哇！伸延到嚟呢度喎，係。哇！自己小點天堂啊，自己變咗。而家嚟呢個梅窩熟食市場，飲下啤酒，對住個海啊，都環境一流啊！坐邊啊？坐邊啊？坐喺度。呢度啊。我頂呢度。一流啊嘛。好多嘢食喺呢度。喂。係。有新力清，有喜力，喜力都有喎喂。飲咗茶沙魚先咯。照飲住先，照飲住先。哇，正啊！仲係不鏽鋼杯添。我哋一次飲一樽咁嚟。但真正嘅重點係收味，凍啤酒加碟椒鹽先有。行完山，吹住海風，呢一下先係最正。啤酒。再擺埋嚟，咁樣啊？擺埋嚟，擺埋嚟。哦，咁樣先係㗎嘛。咁樣好啊，咁樣定咁樣啊？咁樣好嘅。係，咁樣。搞掂，嚟啊開！好，食啦！生炒牛肉飯，椒鹽豬油，係啊，炒得好靚啊！啲炒麵，
條由白公坳上大東山，再落梅窩嘅路線，距離長上落多，但風景一流。再加埋山琴獵物大叔嘅路線分享，成個體驗更加完整。而家喺梅窩搭船出翻去中環，架船好鬼靚，真係。嚟啊，幾新淨嗰啲。如果你都想試一條有挑戰又有風景，仲可以落山即刻食好嘢嘅路線，大東山值得你行一次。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留言講下你最中意邊條香港行山路線。哇，有晒啊！係咩？係喎。你睇呢個。呢架？哦，係喎，衣香鬢影喎嚇，你真係。你有賣個廣告。喂，你睇有個。係啊，你睇佢有個 receptionist 喺度喎，有個 receptionist喺度㗎，招呼啲人上去㗎。唔係隨便㗎，唔係隨便上去啊。好多人跑步喺度都，有個撲麥，嗰度係咩啊 ？ICC 嚟嘅喎 ，Plus 嗰度咯係 ICC 嗰頭嚟嘅喎。西九文化區咯。係喎，哇！呢個 LED 都好犀利喎，呢個。哇！真係，但做下呢啲嘢。即係夜繽紛啊！無處不旅遊啊！